好食喎！我叫譚志豪，Gordon，我係綠資源 Farm66嘅創辦人。我就喺理工大學嘅時候咧，就去讀呢個可持續市區發展，就透過點樣去活化工廈，將個工廈裏面咧點樣去活化啦，因為好多空置咗啦。咁我有個構思話，可唔可以將個農業擺喺工廈裏面去種，活化到個工廈之餘，亦都可以生產到一啲蔬菜或者係農產品俾到市區咧咁樣。香港嗰個地租比較貴啦，所以我哋就會諗方法，就係點樣可以增加嗰個種植面積啦。咁所以我哋諗咗多層式嘅種植方法啦。咁另外就係光譜種植技術啦，因為我哋透過一啲光譜咧，可以令到我哋嘅植物嘅光合作用咧可以做好啲。咁二來就可以令到嗰個植物上面嘅生長咧就比較穩定好多，就同出邊傳統農業咧靠天食飯咧就好唔同啦。我哋比較穩定好多。咁好似呢個。我搣一塊呢啲，呢塊好靚，係啊！呢個基本上可以生食啊！呢個係啊，應該係啊，好食喎，好甜添喎，覺得好甜喎。wasabi嘅，即係芥末嘅，就種得好好，每一塊葉上面都即係生長得好靚啦。因為日本人都好着重嗰個技術含量㗎嘛，咁佢比較咗好全球好多地方，咁最後尾發現我哋香港呢邊嗰個技術上面咧就符合佢哋嘅要求。咁到我哋喺2024年，即係過咗疫情之後咧，咁我希望嚟講將我哋嗰個計劃咧，因為要發展到海外咧，我哋發現喺個生產力嗰度咧就要加強。咁我就喺大灣區裏面咧揾咗好多嘅地方啦。結果我哋最終咧就揾咗東莞呢個地方，因為東莞係有一個好好嘅一個建造業嘅一個生產鏈啦，個生態圈啦。咁有好處就係話我哋喺呢度組裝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即時可以喺附近虎門咧嘅碼頭即時可以出海。咁上年我哋亦都成功將我哋嘅貨櫃農場運到去馬來西亞啦，去幫佢哋當地咧去種一啲辣椒嘅。咁我而家嚟到大灣區面發展啦，當然我哋唔係淨係做喺廣東省呢邊啦，我哋都開始有計劃，就係喺唔同嘅省份裏邊咧設立我哋嘅衛星農場，咁亦都可以幫到當地嘅社區，可以生產到一啲低碳嘅短呢個運輸成本嘅距離嘅，從而可以生產到一啲健康嘅蔬菜咧俾社區嘅。當然，我會鼓勵更多嘅青少年嚟大灣區發展啦。背靠我哋一個大灣區裏面有一個好大嘅製造業同埋好大嘅供應商。如果我哋配合到個成本上面嘅效益咧，我哋喺大灣區發展，又跟住背靠呢個祖國上面嗰個支持，亦都係靠香港國際嗰個貿易嘅優勢，可以做到一個咧世界嘅一個經濟。